好，Hello，今日係 Day 幾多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係啊。咁即係我哋仲有5日就會完成呢一個 challenge 啦。今日咧就係一個 accessory day 嚟嘅 for recovery 啦。咁第一個動作咧就係做 foam roller 去鬆解翻背闊肌啊、菱形肌啊，總之成個背脊啲肌肉用得好多嘅肌肉啦。跟住之後咧就會做 hollow hold，就係 for core 嘅。咁就腹肌啊、成個身體嘅平衡咁樣啦。同一時間咧會揸住啞鈴做。咁就等個前腳肌有少少 activation 啦，跟住最後一個動作咧就係 overhead sit up，就係舉高手咧，跟住去做一個寬屈嘅動作嘅，幅度唔會好大，但係就可以叫醒咧入邊最深層嘅肌肉。OK， 好，咁一開始我哋又要測試一下，到底而家佢個力去到邊度先嚟咯喎。係咪要快踏板啊？係啊。好。唉。啦，轉個靚彎就見到佢咧已經準備好咗啦。Ready？ 我再上啦！點啊？俾啲 feedback 啊！上得多咗咯，再去到邊啊？去到呢度咯。你覺得爭幾多啊？好似好遠，但係唔知咧。發力嗰個位係同之前嘅第一日嘅時候已經唔一樣咯。啊，係。好啦，咁今日俾你稍為上身啲肌肉休息一下先，做啲 foam roller 鬆解好嘛？好。嚟啦喎！好，咁瑜伽墊同埋呢個泡沫軸都已經準備好啦。呢個時候咧就要右邊嘅背闊30秒鐘嚇，咁我幫你計時啦。準備開始。哦。咁就上下咁樣去做一個好慢嘅滾動啦。冇辦法，好快啊！哈哈，其實當你鬆解緊背闊嘅時候咧，背闊底下嘅前腳肌一樣咧，都係會有壓得住嘅。好，休息。哇！夠㗎啦，少少得㗎啦。再碌就熟晒啦。呢個真係好痛。係啊。呢個泡沫軸都係好痛。攞埋咗左邊。好，準備開始。呢個角度影又幾靚喎，呢個靚樣嚟睇。哇，好靚喎！點解你支咪有冇聲啊？有，OK。好難，好靚啊，已經。差唔多啦。準備，好，可以休息。跟住咧就要你瞓上去交叉手啦，然後微微轉左邊斜方肌、菱形肌嗰啲位置。又係啦，半分鐘，開始。哇！
我想將之前嗰幾日啲片咧剪晒做 reels。哦。好，休息，轉另一邊。啊！諗住出即係將每一個動作可能剪5秒咁樣撈埋一齊。好啊。嚟啊，繼續。開始緊㗎啦，已經。嗚呼，係咪好爽咧？係。好，休息休息。哇！睇個背脊。啊！哇！即刻紅咗啲啊！擺個 back pose，舉個意頭嚟睇，back double bicep，係咪啊 ？OK。跟住咧，佢就要做一個 hollow hold 嘅，而隻手係要揸啞鈴㗎吓。好啦，我而家坐喺張邊度做㗎？係啊，陣間你係會瞓喺度做嘅個動作。你攞定3對啞鈴啦，嗱1.5啦、2.5啦，同埋3。好。咁你記唔記得點樣做啊？頭先我講過嘅，一開始係。瞓喺度嘛？我喺地下做過俾你睇啦。啱先我咪話街頭健身動作 hollow hold 記唔記得？我喺度示範嘅。喺個 ring 度做過你。我喺地下做㗎，地下嗰個。咁樣。跟住咧，啊！好。時間30秒啫 ，OK？當你嘅手腳同頭一齊離開咗地下之後，就開始計啦。準備，去！保持鼻吸口呼，盤骨後傾啊，盡量係腳趾尖咪係啦，冇錯，仲有10秒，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後休息。OK。跟住要換重量啦，係咪？都好穩陣啦。係咯，你使唔使攞開啲啊？啲你隻手會擺喺度噶嘛？係咯。好，又嚟啦喎！開始，低啲腳，係啦。即係你咪直咗腳尖咧 ，hamstring 係會收短啦。跟住同一時間你個腹肌係收住啦，佢哋係一 pair 嚟嘅。仲有10秒，保持呼吸啊，鼻吸口呼，呼係啦，鼻吸口呼。好，休息。會唔會好難啊？唔會。就叫一叫醒個身體嘅啫。個膊頭有冇卡住痛啊？順暢舒服係咪啊？哦，咁咪 OK 咯，掂咯。膊頭冇感覺。最後咯喎。好。好，開始。
個嘴啊，你咁樣好難呼氣喎，係嘛？好啦，搞掂，啊，OK，已經完成。跟住就到 sit up 啦。可以擺翻隻2.5 kg 啞鈴，1.5同埋3咧，留翻一隻就得啦。OK。好，我開埋 sit up bench 張凳嗰個盞燈先。光猛啲。OK， 知唔知要做咩啊？食㗎。但我哋要曲膝喎。你可以照翻舊嗰隻，係啦，踩實，或者個 pad 要較低啲啦。好 ，body weight 先，咁點樣啊？係啦，雙手十指緊扣啦，跟住咧倒，就係咁多啫，倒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OK， 可以嗎？係。個籮柚再坐前啲啊！好，嚟啦喎，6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very good， 都唔錯喎，可以喎。係嘅。咁啊，試下3啦，4至6下。見你今日幾好力，到1，舉直啲；2，舉直啲；3、4、5、6 OK， 都控制得好好，係咪啊？呢個辛苦。可以 extra 做多組嘅喎。呢個辛苦好多啊？3就差唔多啦，係咪啊？個程度。3就盡啦。好。咁啊，3 kg， 試下6至8下。係咪 OK 啦？出嚟，好快啊！今日 last 一個動作，最後一組，係啦 ，overhead， 1、2，係啦，手向上推，推到最遠，到6，去多啲啊！去到你覺得控制到嘅情況下，最盡。7，到。仲有冇？再去。係啦，完美啦。OK，very good。
好啦， 10下啦，好似係嘛係啊， ？OK，好，我哋又過去測試下啦喎。第6日嘅 finishing test 嚟啦。啊，唔錯唔錯，真係多咗㗎。係啊，見到係啊，對比翻頭幾日嗰幾條片就知道啦。係啊。好啦，咁多先啦，今日就拜拜啦。拜拜。